不過呢種 P 型嘅要自己加工喎係嘛 ？OK， 冇得賣嘅。S 型 OK 都有嘅，唔好話我哋中國市場，我哋中國市場全世界所有嘢都有。點樣去用？任何水流動嘅時候，有好多人就話：我唔使裝個做大碌啲，唔係生產隊買塊越大包越靚㗎。越大碌咧，你流速就慢，你堵塞個機會又大，所以咧係適當嘅管徑去做排污啊，有一定個即係流速，將啲垃圾啊咩沖走佢啊，呢個係選管徑嘅其中一個要點。嗱，好簡單，因為我哋咧有斜水口嘅。所有管道我哋有斜水口，亦即係講咧，平時咧呢個位置咧，我流水嗰時，呢個位置係有個氣壓喺度嘅。啊，有好多人我做大碌啲就冇事。呢個氣壓咧，唔理你咩情況下，空氣係可壓縮嘅，係咪？當佢一受壓縮，亦即係講產生壓力，啱唔啱？咁如果我個空氣係冇壓縮、自由大氣壓嘅情況下咧 ，OK， 咁我呢度咧就會流得好靚啲水。咁啊，係咪？嗱，呢個位置有嘅，所以咧。當呢個糞便流喺呢度，一流沖落嚟嗰時，一撅有機會其他人用緊水，又有機會因為靜止嘅情況下，突然間產生液體個流動嗰時產生個空氣有個體積變化，亦即係講無論如何 ，OK 都有機會產生壓縮壓力喺度。咁一沖嘅時候，呢度個氣壓釋咗出去。啱唔啱？嗱，咁我嗰個廁所砰緊就冇好順咁流落去排污啦。咁跟住一嚟到呢度，呢段前頭有壓力啦，係嘛？呢度有機會會絕絕，係嘛？咁我呢度跟住放氣升壓，咁我啲嘢咪成身沖得好靚，即係就會停留喺度。唔係停留嘅問題，係我平衡咗個壓力，佢流得好順。咁嗱，清水嘅。呢啲清水嘅同樣呢個咧，我哋要求個泉水灣咧係要平穩流動嘅，亦即係講嗰啲水泡唔能夠起動嘅。咁同樣呢度咧，即係呢個係幾多度啊？45度。呢啲全部45度，平向斜折45度折。啊，豎向你先係可以攞直接嘅，平向必須45度啊！排污個最基本嘅原理，唔能夠用直接嘅。直三通，你哋講嘅直三通，一定要用斜三通。嗱，水一流動，呢個流動嗰時斜上去，佢呢個位置咧會扯嘅，呢個位置會扯嘅喐動。咁咧點樣嘅升壓咧？就係我個氣壓嗱，係咪？我就跟住放咗氣佢，係嘛？咁咧一流動嗰時，我會走氣同埋供氣，咁咧就熱，保證到我呢個泉水灣入邊啲水非常平穩。唔會俾佢扯走，亦唔會俾佢谷走，係嘛？有機會去谷，有機會去扯，呢個問題咧就係咁啦。咁咧，如果我啲氣壓夠即係平衡得到嘅情況下，我個 P 型個泉水灣咧，佢啲水係流得好平穩嘅。哦，呢個就係 P 型。呢個就為之 P 型泉水灣。S 型泉水灣咧係一個好大個錯誤嘅。S 型泉水灣咧，佢係你唔用水嗰時候。唔用水時佢隔臭，一用水咧，因為個尾嗰度有個虹吸效應，一扯就走晒。嗰啲臭氣，原來喺管入邊嘅臭氣咧，形成氣泡，同埋喺呢個水之間個間隙咧，形成呢個臭氣，就喺嗰個 S 型上去嗰度滾咗出嚟。所以好多情況下，啲人咧用 S 型個隔臭咧，嗰個隔臭灣咧，佢係用水臭，唔用水又唔臭。呢個就係因為佢。S 灣去到上面咧，產生一個虹吸問題。OK，個虹吸問題咧，佢之間咧嗰啲氣體咧就臭氣咧，就喺嗰啲水嗰度滾動式喺呢度釋放出嚟，個面管就臭。所以咧 S 型嘅泉水灣係唔適宜使用嘅，除非你有一個好靚嘅氣管。OK， 如果你喺 S 型氣關嗰個泉水灣後面加條氣管咧，就變咗 P 型嘅。變咗 P 型嘅泉水灣啦，所以咧最好係用 P 型嘅泉水灣。